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會嚟介紹一條可以喺 DAC Cam 入邊用到嘅計算機 program，就可以幫你喺短時間內好快而準咁樣咧 balance 到一條 redox equation 嘅。咁喺用呢條 program 之前咧，我哋首先要知道有邊兩種主要嘅反應物喺入邊啦，反應物同埋邊兩種生成物。跟住我哋都要分辨得到邊一隻 atom 或者 ion 咧，會係個重點嘅 atom 同埋 ion。咁喺呢度我哋就會見到 Mn 同埋 Sn 咧，就會係主角啦。咁我哋通常會知道 HRO 嗰啲都不是主角嘅，大部分情況下。咁咧，首先用呢條 program 之前，我哋就要揾到呢啲主角 atom 或者呢啲主角 atom 嘅oxidation number 氧化數嘅。咁我哋開始揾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入 program 啦。我首先個 program 我 save 喺 program 1嗰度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輸入第一種 atom 佢喺 reactant 嘅 oxidation number。咁喺呢度即係正七啦。跟住我哋就會輸入咧佢呢個 atom 喺反應物入邊嘅數量。咁喺呢度我見到得一粒喎，咁就打個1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睇佢相對應嘅生成物嗰度啦。咁生成物咧都係先輸入 oxidation number 2，再輸入佢嘅數量，數量就係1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輸入第二種 atom 喺反應物嘅 oxidation number， 亦即係-2。跟住輸入佢嘅數量，亦即係1，得一粒。跟住就要輸入佢嘅生成物嘅 oxidation number， 亦即係-4。跟住輸入佢嘅數量，亦即係一粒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會順翻我哋啱啱輸入嘅次序咧，彈翻啲balance 咗之後嘅 coefficient 俾我哋噶啦。咁首先我哋第一個填嘅係呢個位啦。咁佢出個2，我哋就填個2俾佢。咁之後咧就會彈翻佢相對應生成物嘅 coefficient， 亦都係2。咁跟住就會彈第二種 atom 生成物嘅反應物嘅數量，亦即係5。跟住就係相對應生成物嘅數量，亦即係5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兩個 product 同埋兩個 reactant 我哋都揾到佢哋相對應嘅數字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當然條式係未 balance 嘅，我哋要喺呢條式要再加啲 H 正同埋再加啲 H2O 嚟 balance 翻呢一條嘅 equation。咁喺好多情況咧，都係加 H 正或者 H2O 啦。不過喺某啲情況，例如鹼性環境，可能就要加 OH 負或者加其他物料嘅。咁喺呢個 program 咧，就只可以就喺下一個步驟就只可以處理加 H 正同埋加 H2O 嘅情況啫。咁喺其他情況咧，就要自己手動因應嘅題目而處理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依家要處理就係 H 同埋 O 嘅數量。咁我哋就會輸入翻第一個位第一粒佢嘅 H 同埋 O 嘅數量。我哋會用0加4i 嚟表示嘅，亦即係 H 嘅數量再加 O 嘅數量 i 嚟表示。咁喺呢度，因為佢得0粒 H 同埋4粒 O， 所以我哋就會0加4i 啦。咁輸入，咁跟住咧就輸入佢對應 product 嘅 H 同 O 數量。咁佢有0粒 H， 所以我哋打0。咁佢有0粒 O， 我哋打0i。輸入，跟住就開始第二種 atom 啦，就係呢個 SN2 正。咁佢有0粒 H， 我哋打0。佢有0粒 O， 我哋打0i。咁就打佢對應嘅生成物。咁佢有0粒 H， 我哋打0。佢有0粒 I， 我哋打0i。咁喺呢度咧，首先會出 H 正嘅數量嘅，
我哋見到佢係正數嘅話，就代表我哋要加喺左邊；咁負數嘅話，我哋就要加喺右邊。咁喺呢度正16，就代表咧我哋要補16個 h 正喺左手邊。再撳，跟住咧佢就會出你要補幾多粒水 H2O 嘅。咁因為佢係負數，所以我哋就填喺右手邊。好，咁樣咧，褪翻過嚟。咁樣咧，我哋就正式 balance 到呢一條 equation 嘅啦。好，咁跟住就到呢一題嘅 redox equation 啦。咁首先我哋當佢係酸性環境先啦。咁喺開始之前一樣，我哋要有兩隻 reactant 同埋兩隻 product。跟住我哋就要分辨到邊兩種 atom 會係主角。咁喺呢度我哋好明顯就睇到 Cl 同埋 S 會係主角。Cl 同埋 S 為主角。咁一樣開始之前揾翻佢哋對應 oxidation number 先。咁喺呢度會係正5啦，呢度正4、-1同埋正6。好，咁就可以開始撳 program 啦。抄翻條式喺下面先。好，我哋可以開始撳 program。Program 1，先輸入第一粒佢嘅 oxidation number 5啦，跟住輸入佢有幾多粒喺入邊。呢度得一粒，我哋見到1，跟住輸入翻佢對應嘅 product 嘅 oxidation number -1，跟住見到得一粒，呢度得一粒，所以係1。跟住就輸入第二種啦，第二種正4，得一粒，所以係正1。跟住掉過去 product ON 正6，得一粒 S 喺呢度，所以就正1。好，咁佢就出咗1啦，即係呢度係1啦。跟住對面都係1啦。跟住呢邊會係3，跟住呢度都係3。OK，咁下一步就係加 H 正或者 H2O 啦。我哋當係酸性環境。好，咁輸入第一個位先，佢有0粒 H 同埋3粒 O， 跟住0粒 H 同0粒 O， 跟住0粒 H 同埋2粒 O， 跟住0粒 H 同埋4粒 O。好，咁首先咧，佢係-6，代表我哋要補6個 H 正喺右邊。跟住正3，即係我哋補3粒水喺左邊。好，咁我哋就成功 balance 到呢一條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呢一題嘅 equation 啦。首先一樣，兩個 reactant， 兩個 product 啦，跟住分辨主角嘅 atom。咁喺呢度就會見到 Mn 同埋 C 會係主角啦。咁揾佢哋嘅 ON。咁喺呢度係正7，呢度就係正3、正2、正4。OK，咁就直接入 program， 輸入第一粒嘅 ON 即係正7，輸入第一粒數量正1，跟住輸入佢嘅對應 product 嘅 ON 正2，數量得一粒啦，就正1。
跟住就開始第二粒啦。佢嘅 O_N 係3，跟住我哋見到呢度有2粒嘅 C2係2粒，所以我哋打個2畀佢，跟住掉去 product 嗰度 ，O_N 係正4，我哋打正4，跟住得1粒喺度，所以我哋打1。好，咁佢就開始出答案啦。首先呢，就會係第1粒2啦，再撳一下，都係2啦，再撳一下就係5，跟住呢度10，跟住一樣當係酸性環境啦，就開始輸入佢 H 同 O 嘅資料。咁喺呢度0粒 H 同埋4粒 O，0粒 H 同埋4粒 O， 跟住呢度就乜都冇，就打個0加0 I。跟住呢度2粒 H 同埋4粒 O， 就2粒 H 同埋4粒 O。跟住呢度係2粒 O， 0粒 H， 2粒 O。咁首先6係 H 正，係正數，正數係代表喺左邊，代表我哋會加6個 H 正。跟住-8，負係負數，所以喺右邊，代表我哋要喺右邊加8個 H2O。好，咁就好快就處理完呢一題啦。好，咁跟住就嚟一題有少少特別嘅，咁一樣，我哋揾2個反應物啦，2個生成物。咁喺呢度好明顯咧，佢嘅2個主角 atom 就會係 V 同埋 I 啦。咁照輸入佢嘅 O_N， 呢粒 V 會係正5，呢個 I 會係-1，呢粒會係正4，呢個會係0。好，咁就可以入 program。先輸入第1粒嘅 O_N 係5啦，得1粒，我哋輸入1，跟住掉去 product 嗰度 ，O_N 係正4，跟住數量會係1，跟住開始第2粒 O_N 係-1，跟住第1粒我哋就打個1，跟住掉去 product 嗰度 ，O_N 係0，打個0，跟住咧數量係2粒，打個2。咁咧佢係顯示1，我哋就照抄個1落去先，或者你可以直接唔寫都得嘅。跟住咧對面都係1啦，跟住呢度都係1。跟住我哋會發現好奇怪，會出現0.5嘅。咁喺呢個情況咧，就可以唔使理佢住，繼續補埋啲水同埋酸先嘅。咁當然假設係酸性環境啦，我哋可以繼續做嘅。咁咧就繼續正常輸入0粒 H， 2粒 O， 跟住對應嘅生成物0粒 H 同埋1粒 O， 跟住0粒 H 同埋0粒 O， 跟住係0粒 H 同0粒 O。咁呢度係正數，就代表我哋要左邊補2粒 H 正，跟住-1，即係我哋呢度要補1粒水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雖然佢係可以話係 balance，
不過我哋會見到佢仲有個小數喺度，有0.5喺度嘅。咁我哋為咗令佢可以變整數咧，只可以成條式一齊乘2。咁即係呢度變咗2啦，呢度變咗2，呢度變咗2，跟住呢度變4，呢度變2，呢度變1，或者直接唔寫啦可以。跟住呢度就會變2。好，咁呢條就可以 balance 咗啦。好，咁跟住再講一講咧，某啲特別嘅情況，例如係 disproportionation 奇化反應。咁喺呢一個情況咧，我哋就會見到佢係得一個反應物，咁生成物就正常都係兩個生成物嘅。咁因為喺前面嗰啲題目，我哋全部都係兩個反應物、兩個生成物先可以用到條 program 噶嘛。咁喺呢度咧，佢得一個反應物啫喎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咧將佢夾硬變做兩個反應物、兩個生成物嘅格式先。咁我哋先可以繼續用 program。我哋咧就可以將個 MnO4 二負拆開變兩個，我哋當佢係兩個反應物啊，咁就可以變做咁兩個生成物就正常可以照抄啦。係啦，咁就一樣先主角 atom 一定好明顯係 Mn 啦，冇第二粒啦，兩個粒都係 Mn，跟住就開始揾晒佢哋嘅 oxidation number 7，呢粒會係正4。OK，咁我哋就入 program，輸入第一粒佢嘅 On，呢先係正6，跟住輸入佢嘅數量就1粒啦。咁掉去佢嘅生成物嗰度，咁生成物因為呢兩個都係一樣嘅，所以你可以先掉喺呢度或者先掉去呢度冇所謂嘅。咁我先掉去呢度啦。呢粒佢嘅 oxidation number 係正7，打正7，得一粒打一粒。跟住開始第二粒啦，第二個位嘅反應物，佢嘅 oxidation number 都係正6啦，正6，得一粒打一粒。跟住掉去剩低個生成物入邊，oxidation number 正4，得一粒，所以係正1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咧就先出個2，掉去生成物出個2啦，跟住出個1，出個1。好，咁我哋可以繼續補埋啲酸或者 H2O 先嘅。咁喺呢度就繼續好似正常咁樣輸入第一粒嘅 H 同 O 數量，0粒 H， 跟住4粒 O， 跟住0粒 H， 4粒 O， 跟住都係0粒 H 嘅4粒 O， 跟住對應生成物0粒 H 2粒 O。好，佢出個4正數，咁就係補4粒 H 正喺左手邊咯。下一個-2喺負數，所以右手邊，所以我哋要補2粒 H2O 喺右手邊。好，咁最後咧，因為我哋一開始咧將個 MnO4 二負拆散咗兩個，咁其實佢哋可以合併埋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將佢合併，2加1粒，2粒加1粒變3粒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寫3粒嘅 MnO4 二負，咁就完成咗呢一題嘅啦，可以。好，咁咧，我哋就會講下喺呢一題有啲特別情況咧，係要點用呢條 program 處理啦。首先，我哋可以見到 N 同埋星會係主角嘅 atom。咁不過咧 ，N 咧就喺呢度出現咗之後，呢度又出現，呢度又出現。
咁我哋 input 嘅時候唔知個 product 喺邊一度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嘅目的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見到呢啲特別情況，試下咧將佢拆成兩個 reactant 同埋兩個對應嘅產物，而且咧每一隻主角 atom 都只會喺各自嘅 reactant 同埋 product 出現一次嘅啫。咁你出現咗兩次喎，咁其實我哋就可以試下將佢變做 ionic equation 嘅形式嚟寫嚟繼續做，咁就可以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將佢變咗做一個類似 ionic equation 嘅形式。咁我哋就可以見到一樣啦，兩個 reactant，兩個對應嘅 product，跟住 N 同埋砷咧都只係喺兩邊出現一次嘅啫。咁樣咧就可以好完美咁用我哋條 program 㗎啦。繼續咁咧，我哋就快快脆呢個正5零啦，正2呢個正2，好啱嘅。咁咧就直接入 program 啦。Program 1先入第一粒呢度嘅 oxidation number 正5，跟住咧佢得一粒喺度，得一粒，所以正1，跟住睇佢對應嘅 product 呢度 oxidation number 正2，得一粒正1，跟住睇第二個 atom， 佢喺 reactant 係0，得一粒打正1，跟住呢度喺 derivative product 嗰度oxidation number 係正2，得一粒打一粒。好，咁佢就會順翻次序出㗎啦。首先呢度係2啦，跟住掉去 product， 掉去 product 都係2啦，跟住呢度就係3，咁呢度都係3，跟住咧我哋再填 H 同埋 O 嘅數量啦。咁由第一粒開始咧，0粒 H 3粒 O， 跟住喺 product 嗰度0粒 H 1粒 O， 跟住乜都冇0加0 I， 跟住都係乜都冇0加0 I， 跟住正數代表呢邊要補8個 H 正，跟住負數代表呢邊要補4個 H2O。咁跟住，如果我哋想將佢變翻做原本唔係 ionic equation 嘅情況之下，咁我哋一樣填翻啲 ion 左右一齊加翻啲 ion 落去就得㗎啦。咁例如呢一度砷2正，砷2正本身佢係連住 NO3 負嘅，咁我哋左右填翻合適數量嘅 NO3 負上去啦，就可以。呢個我都填翻好。咁呢度咧，佢可能會變3個 ZnNO3 2咁樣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加咗總共6個，3乘2加咗6個落去。咁右邊我哋都加翻落去得㗎啦。咁呢度8個啦。咁跟住就將啲可以合埋嘅 ion 就將佢合翻埋。例如呢度 H 正同埋 NO3 負就可以合翻埋變 HNO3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合埋。好，咁就可以完成㗎啦。